埔宏福苑嘅沖天火災，災民咧痛失家園啦，甚至乎咧係失去咗親人嘅呢一種嘅悲痛。呢啲畫面、呢啲影像，令到我哋香港人咧都好心噏。嗱，無情嘅巨災咧，成為咗我哋香港人嘅集體傷痛啦。而呢一啲嘅哀傷會唔會影響到我哋嘅身心咧？今個星期咧，我哋健康關注組就係以無情大火守望相助為主題嘅。而今集我哋嘅話題就係沖天火災危機處理。介紹翻今集嘅兩位嘉賓先啦，包括有香港心理學會臨床心理學家張晶瑩博士 Crystal 同埋呼吸系統科專科郭旭龍醫生嘅。歡迎兩位。各位嘅觀眾朋友有任何嘅健康問題想關注，歡迎去我哋咧 Facebook 啊HiTV 健康關注組嘅專頁啦，又或者咧 WhatsApp 留言俾我哋都可以㗎。Crystal， 譬如話如果有啲人佢哋突然之間遇到即係巨大嘅改變啊，有啲突然之間嘅意外嗰樣嘢咁，佢哋都會即係可能會哀傷。譬如話佢哋嘅親人或者寵物突然之間離世，佢哋都會去一種嘅哀傷嚇，呢種嘅反應。其實哀傷咧係一啲乜嘢嘅心理反應嚟咧？嗱，其實哀傷啦，我哋即係 grief 啦，我哋成日講嘅。咁其實呢個咧係一個好正常嘅反應，即係話咧，如果我哋失去咗一樣嘢，尤其是我哋而家講緊係生命啦、身邊親人啦，咁咧其實咧呢一個哀傷咧就係講緊一個正常嘅心理反應啦。咁所以其實係一個過程，一個即係可長可短嘅過程。但係所有裏邊我哋話咧，喺呢啲情況之下嘅即係反應咧，只要係唔係涉及人身安全啊，我哋擔心佢會傷害自己咧，其實全部嘅反應咧，我哋都話都係佢嘅一個心理反應去度過緊呢一個哀傷期。咁但係呢啲哀傷嘅情緒會唔會對我哋健康都有影響呢？佢會令到你可能冇乜胃口啊，佢會令到你瞓得唔好啊。咁我相信都係一啲暫時性嘅影響咯。咁但係當哀傷去到一個長度係一個影響咗身體健康啊，或者你日常生活咧，咁喺呢啲時候我哋就係要關注佢啦。就講起關注呢一樣嘢咧，即係好多人都會譬如話有啲朋友佢哋突然之間即係好傷心啊，或者出現啲情況，好多人都會勸佢：哎呀，唔好唔開心啦，好快過咗去嘅啫，冇事嘅。其實呢一種嘅勸喻啦，其實得唔得嘅咧？只要咧，其實對方佢嘅安慰咧係出於佢嘅善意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又唔使話特別去話啱唔啱咧，做得好唔好咧？呢個哀傷即係呢個即係安慰有冇用咧？咁但係你話即係如果我哋話我哋要夾硬逼自己去講一啲即係好似好有用嘅嘢咧，咁又會失去咗即係我哋真係嗰陪伴同埋關心嘅效果。咁所以咧，我反而就係覺得大家都唔使太有壓力咧，去諗下我究竟我講嗰啲嘢有冇用咧咁樣。因為其實咧，無論你講啲乜嘢咧，嗰個哀傷都係存在，嗰個反應都會喺度。咁所以咧，其實即係你去講為我去安慰嘅話咧，其實當中嗰個就係一個愛嘅表現啦。如果你覺得係可以傾偈，可以同佢即係講翻佢嘅感覺啊，呢個係非常之好。又或者對方係唔想講，佢想你陪住佢啫，呢個都係可以嘅。其實即係呢場無情嘅大火，大家都好關注心理方面嘅健康啦、情緒啦。但係我覺得一樣嘢就係即係生理健康，真係要問下郭醫生，因為現場你哋見到大家都話哇濃煙密佈啦。咁呢啲濃煙、呢啲毒煙，其實係啲咩成分？對我哋嘅呼吸道係有啲咩影響㗎咧？其實喺一個住宅或者密閉空間入邊嘅火災咧。我哋醫學上咧見到一啲生命嘅損失咧，其實好多時咧都唔係一個燒傷啊，或者俾火燒到失去生命嘅。50%到80%嘅病人咧係因為吸入濃煙所以致命嘅。濃煙咧最主要咧有3個致命嘅原因嘅。第一就係高熱，吸入嘅空氣嘅溫度高到咧可以燙傷整個呼吸系統啦。第二，濃煙入邊嘅化學有毒嘅化學成分啦。第三咧，缺氧而死嘅。咁喺個濃煙入邊咧，最主要咧尤其是係家居咧，燒出嚟咧就有一氧化碳同埋有山埃嘅毒氣嘅。一氧化碳咧就喺高溫之下咧，氧氣已經燃燒盡啦，所以燒出嚟咧唔能夠變成二氧化碳，變成一氧化碳。第二咧就係大部分家居入邊嘅裝修啊、物品啊、塑膠咧搬燃燒咧，亦都會產生山埃毒氣嘅。咁呢一啲嘅化學性嘅毒性咧，係往往令到咧火災入邊嘅人士咧就失去性命嘅主要原因嚟嘅。醫生可唔可以再講多少少咧？我哋睇到報道咧，好多時咧佢哋都話現場嗰個溫度好高啊！呢啲咁熱嘅空氣點樣傷到我哋個呼吸道咧？
嗱，其實呢個理解就好簡單嘅啫。譬如大家都可能唔覺意俾熱水或者燒親個皮膚啦。其實人體咧能夠承受高溫嘅能力咧就唔係真係咁高嘅啫。唔好話火場入邊咧個溫度可能200度、300度、500度咁高啦。其實吸有一啲80幾、90度嘅熱空氣咧，已經足以燙傷我哋嘅上呼吸道。如果持續咁吸入啲咁高熱嘅空氣咧，已經能夠整個下呼吸道都受到燙傷。個氣管嘅內壁嘅黏膜會破損啦。唔破損嘅咧會發炎腫脹啦。整體嚟講咧，會令到個呼吸系統衰竭嘅。高醫生，咁如果即係萬一大家好不幸啦，真係身處咗喺個火場裏邊，我哋有啲咩辦法真係可以盡量去保護自己呼吸道咧？好嗱，或者我哋好基本咧，就唔係醫學，或者最好基本係一個火災嘅環境咧。記住有3樣嘢咧，要如果逃生嘅時候咧，要攜帶嘅。嗱，唔好大家再揾咩身份證啦。第一樣攞條濕毛巾，第二攞翻自己嘅手提電話，第3咧就係屋企鎖匙。嗱，如果咧出邊你感覺到有火災有熱力，記住開一啲金屬嘅門柄嘅時候咧，揾啲毛巾或者衣物咧保護雙手先。如果唔係都好熱嘅會。如果出到去你覺得有逃生嘅機會，記住咧濃煙係輕過空氣嘅，所以咧越低下層更貼近地面嘅空氣咧會比較少濃煙嘅濃度啦。所以我哋係建議向下爬行嘅。用濕毛巾掩住口鼻爬行。大部分現時嘅樓宇咧都有比較清晰啲嘅逃生嘅燈。如果你四方八面都見唔到，都唔知邊度走好咧，可以根據翻嗰個燈嗰個光源咧向嗰個方向去行嘅。好啦，咁去到能夠逃生嘅話咧，第一時間咧就應該去該建築物預先嘅消防集合地點。咁亦都需要通知現場嘅搜救人員啦，又或者家人咧，你已經能夠成功咁樣逃離。如果唔係咧，都會浪費咗消防員嘅時間咧，走入去一個冇人嘅單位入邊咧，去睇下仲揾下有冇人嘅。咁去到已經離開咗個火場啦，可能咧醫護人員會帶你去醫院啦。嗱，有幾個好重要嘅醫學上面嘅觀察咧，係需要注意嘅。嗱，濃煙咧裏邊嘅成分咧，有碳，即係燒咗嘅碳啦，會令到你就咁見個面啊、皮膚都變黑啦。咁呢啲碳咧嘅微粒咧係不水溶性嘅，咁佢可以停留咗喺個呼吸道嗰度咧，去到成36個鐘頭之後咧，先產生嗰個發炎、腫脹嘅情況嘅。有好多時咧被救出嘅市民咧，去到醫院咧，好似呼吸都仲好暢順啊等等。但係去到咧，我哋就會檢查第一，張開口，如果上呼吸道咽喉見到有黑點，又或者咳出嚟嗰啲痰有碳嗰啲點，又或者有任何跡象係正面例如口鼻呢啲位置有燒傷過嘅話咧，即時我哋會預計佢喺嚟緊1至2日之間咧，就算唔係而家啦，都會變成一個上呼吸道腫脹、呼吸困難嘅病人嘅。咁我哋可能即時就算冇嘢咧，都可能要插喉準備入深切治療部噶啦。阿 Crystal 可唔可以同我哋講講咧，即係心靈支援方面咧，我哋可以點樣繼續去幫佢哋啊？即係你意思係由屋企人俾嘅一個心靈支援，或者我哋身邊嘅人啦，係啦。當中其實我哋都係講緊一個即係陪伴啦。我哋話即係因為呢一段時間咧，都一定係會一段時間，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都盡量去陪住我哋身邊覺得有需要嘅人啦。咁好多時候喺我哋嘅社會，即係我哋有好多唔同，譬如宗教上面嘅支援啦，專業人士嘅支援啦，我哋一啲社區嘅支援啦，左鄰右里啦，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即係喺呢段時間真係要發揮即係互相支持嗰個作用咯。今次呢一場大火咧係衝擊住我哋全港嘅市民嘅。其實我哋仲有好多問題咧想同兩位傾嘅。不過我哋嘅外景組咧就去咗現場嗰度咧，就訪問咗一啲嘅人士，我哋一齊睇下。感覺唔到情緒，接受唔到呢件事發生緊，嗰個嘅情緒嚟得太突然啦。健康關注組喺火災期間一直緊貼災民嘅情況。喺現場，我哋今次見到香港心理學會輔導心理學家何善敏博士，佢嘅崗位係負責場內家屬認領屍體嘅心理輔導工作。遇見呢啲咁樣嘅突發情況嘅時候呢，因為嚟得太突然啦，咁亦都係太過百感交集啦，好多好複雜嘅情緒，所以其實一般嚟講呢，就係兩個反應。有一類人呢，佢就會係即刻做一啲嘢，
係啦，咁就希望咧去即係搶救翻自己嘅家園啦咁。但係更加多嘅居民咧，即係真正受害嘅人咧，其實佢哋好多時咧係冇辦法指佢反應嘅，咁所以佢哋就會係有一種麻木嘅情緒，或者係冇情緒，感覺唔到情緒，因為其實佢哋都唔知發生緊咩事。佢哋喺嗰個嘅階段咧，其實係佢哋唔點樣講，接受唔到呢件事發生緊，所以佢哋覺得係好虛幻、發緊夢，唔係真實嘅呢件事，因為嗰個嘅情緒嚟得太突然啦。咁所以通常呢一嘅類嘅居民呢，佢就可能係會過咗幾日啦，甚至乎1個2個星期啦，有啲可能係過咗1個月以後，佢開始要真正處理佢生活上邊嘅嘢安排，佢哋嘅情緒先會慢慢去出翻嚟。印象即係更深刻嘅就係其實因為佢哋喺嗰個現場去幫其他受影響嘅居民，咁好深刻嘅就係佢哋去幫手扶持嗰啲嘅居民去認自己嘅家人嘅遺體嘅時候嗰一種嘅情緒，其實佢哋一樣都係咁崩潰。咁所以其實好深刻嘅就係其實喺我哋幫人嘅時候，其實我哋都要好注重自己嗰個狀況係點樣。因為太突然啦，其實你預計唔到自己個身體同情緒有啲咩反應。咁所以當嗰個情緒反應係過大嘅時候，係必須要去揾人哋去即係幫助。我哋繼續今日嘅話題：沖天火災危機處理。介紹翻現場嘅2位嘉賓，包括有香港心理學會臨床心理學家張晶瑩博士 Crystal 同埋呼吸系統科專科郭旭龍醫生嘅。Crystal， 其實我知道咧，你都有去到現場嗰度啦，做一啲嘅心理支援啦。咁啊，見到一啲即係失去親人，甚至係失去自愛嘅人士咧，你有冇啲好深刻嘅嘢可以同我哋分享下？非常之深刻。係嗱咁即係呢幾日啦，香港心理學會嘅臨床心理學家啦，或者我哋唔同政府部門嘅即係臨床心理學家，都即係喺災場嗰度啦，喺火場附近一啲嘅社區中心啦，同埋一啲嘅即係災民佢哋暫時嘅即係庇護中心嗰度咧去幫手啦。咁特別深刻印象就係我哋喺即係一個佢哋喺嗰度可以睇相啦，嘗試辨認。即係屋企人嘅一個即係中心啦嚇，喺嗰度咧，其實我哋都做一啲嘅支援，咁我哋都陪伴住佢哋去認領，即係屋企人究竟佢哋揾唔揾到咧？喺嗰個過程裏邊，我哋當然係即係想像到嗰種嘅悲傷嘅氣氛啦，咁樣。咁而裏邊咧，我哋都即係有唔同嘅，有我哋嘅政府部門嘅唔同嘅支援喺裏邊啦。咁亦都係去到一啲嘅我哋叫做庇護中心嗰度啦，一啲臨時佢哋可以住宿嘅地方啦。咁就真係睇到咧，我哋即係好多嘅居民咧都喺嗰度去即係暫時去住先啦。咁嗰度係有唔同嘅政府部門去俾緊唔同嘅即係支援，而心理學家亦都喺嗰度咧係為一啲有需要人士咧做一啲嘅即時心理支援嘅。頭先我哋一直都有講，即係話哀傷，尤其是面對今次咁大嘅事件係正常嘅，大家係應該有一種哀傷嘅情緒。咁但係即係都會有喜怒哀樂啦。其實由呢個極度哀傷嘅情緒，點樣可以慢慢去翻一個過程，係變翻我哋叫做正常嘅，唔好話開心，即係正常回復翻平穩嘅情緒。咁其實咧，即係我哋成日都聽啦嚇，哀傷呢個過程咧有好多個階段。咁而家即係我好相信都係處於一個位，就係我哋去仲係接受緊呢件事，尤其是當我哋失去至親嘅人嘅時候咧，我哋仲係去覺得呢件事好唔真實，仲係去接受緊呢個過程。咁即係然之後慢慢浮現出嚟嘅就係唔同嘅情緒啦，即係失去啦、悲傷啦，或者當中可能我會有一啲唔同嘅複雜情緒都會之後會慢慢出嚟。咁而亦都去到後階段，就係你去慢慢去覺得事情已經發生咗啦，因為可能我哋會開始做緊唔同嘅工作，譬如一啲後事嘅工作。然之後你就會慢慢開始翻去我嘅工作啦，我嘅對屋企人照顧啦，同埋你去到一個位就係去接受呢件事已經發生咗。咁所以呢個過程咧係即係我哋講緊可以係1-2個月，甚或乎有啲人佢覺得我需要長少少時間，去到6個月之後咧，其實我哋都會覺得係正常嘅，係要俾足夠嘅時間咧，我哋去經歷呢一啲唔同嘅即係階段。咁當中你話任何時間我都好想揾即係人傾談啊，呢個係唔使話分階段嘅，任何時間都可以揾支援。咁幾時要去到真係要揾專業人士幫手咧？其實講真，任何時候都可以。但係我哋都係會話俾佢知，呢啲階段咧係任何一個即係階段都唔會錯過嘅，我哋一定係會經歷晒。
而之後去到個位就係我哋開始接受呢件事係已經發生咗，然之後我哋能夠向前行。郭醫生，我哋有講下呢場火災咧，即係對身體嘅影響啦。因為咧就話今次咧即係濃煙真係非常之勁，咁唔單止係成個大埔啦，甚至乎咧係有啲沙田嘅街坊咧都話聞到一種好濃烈嘅味道。其實呢啲煙咧對於我哋附近居民咧呼吸系統會造成幾大嘅傷害咧？其實呢啲煙入邊嘅微粒濃度啦，同埋一啲揮發性有機物質嘅濃度咧，其實都比較高嘅。大家可以想像咧，其實等於我哋平時見到空氣唔好、空氣污染指數好高嘅日子咧，而家喺該區附近嘅居民咧，每一日咧就聞緊呢一啲嘅空氣啦。唔好忘記咧，喺火災已經撲滅咗之後嘅一段比較長嘅時間咧，因為個樓宇面積好大，其實裏邊咧能夠揮發出嚟嘅有害物質好多嘅。所以該區居民咧可能持續都受到呢啲比較差嘅空氣嘅影響嘅。分開兩種啦，第一就係原本已經有慢性疾病，尤其是呼吸系統或者心血管疾病嘅人士咧，應該要等於每一日嘅空氣污染指數都係好差嘅日子一樣咁樣處理。要留意咧，盡量減少喺該區嘅室外嘅體力勞動啦。又或者咧，當病徵有持續嘅惡化嘅話咧，盡早要安排去覆診嘅。咁至於冇慢性疾病、本身健康嘅人士咧，我哋亦都見有相當多咧，已經出現一啲呼吸系統嘅病徵㗎啦。持續咳嗽啊，晚間都咳嗽啊，開始產生唔同嘅痰嘅顏色啊，甚至乎有啲開始氣喘添。咁啊，可能咧原本一啲唔係咁臨床見得到嘅輕微嘅一啲呼吸道嘅患者咧，突然間呢啲咁濃嘅污染物嘅空氣咧，令到個疾病被引發出嚟嘅。咁而其他能夠接觸到一啲污染空氣嘅身體嘅部分，例如眼睛啊、皮膚啊等等咧，大家都要留意下，會唔會有一啲新嘅病徵出現，都需要去睇醫生。因為郭醫生其實即係講翻一啲即係如果火災時候嘅一啲做法啦，如果真係見到附近有火災，咁啊附近居民係咪應該閂晒啲窗，然之後開空調咁樣？呢個做法啱唔啱嘅？其實好似今次咁大型嘅火災現場啦，係其實附近嘅居民如果見到好似又唔係好遠，但係又好似未燒到嚟都好啦，都要注意咧個現場咧，其實會排出大量一啲污染嘅微粒啦，同埋一啲可揮發性嘅一啲嘅有毒嘅氣體嘅。雖然咧濃度啦就會隨住個距離越嚟越減啦，但係好多時咧，就算你而家去大埔區成個區咧，都聞到呢一種嘅味道嘅。當你見到附近有火災嘅時候，第一咧要將當面嘅門窗咧緊閉，第二咧就要將嗰啲門罅咧亦都要封閉嘅。咁而如果你喺嗰度部分向住嗰個方向有易燃物嘅話咧，要盡快將佢移走嘅。好啦，咁其實咧去到可能未必好特定一個嘅距離，我就要疏散啦。咁但係大家咧都應該要留意住疏散嘅一啲嘅消息，如果要嘅話咧，盡快疏散。至於開空調咧，如果係面向住火災嗰個方向嘅話咧，其實都唔係好建議嘅，因為可能會機器咧將外來嘅空氣入邊嘅微粒更加大量咁咧吹入去自己個室內添。郭醫生，咁如果附近嘅居民咧，佢哋萬一見到自己有啲咩嘅症狀，佢係持續嘅咧，就真係要及早求醫啦。好，其實喺該區或者附近嘅居民，如果持續聞到呢一種火災現場留低嘅氣味啦，而出現一啲呼吸系統嘅病徵，例如咳嗽啊、喉嚨唔舒服啊，甚至乎氣喘啦，亦都有眼睛上面嘅刺激可能唔舒服啦、紅腫啦，同埋有持續作悶啊、頭痛啊等等咧，呢啲都應該要及早求醫嘅。嗱 Crystal 其實遇到呢啲咁情況啦，呢啲傷害咧，通常幾耐先至可以復原？會唔會以年計去計算嘅咧？又唔會即係真係個個都要用以年計嘅。其實我哋見過嘅個案裏邊啦，如果佢哋本身有好多好即係心理質素係好強，而佢本身嗰個支援網絡係好強嘅話咧，咁其實真係可能幾個星期，甚至乎1個月、2個月咧，其實佢哋已經可以慢慢行翻出嚟，去即係回復正常生活。但係我哋都見過有一啲嘅即係個案係真係以年計，因為可能佢嘅支援網絡即係比較細啲啦，社交朋友又少啲啦，咁佢亦都唔係一個好容易抒發自己嘅人嘅話咧，咁呢個可能真係會用多少少時間咯。咁如果我哋真係見到身邊有啲親朋啦，佢係經歷緊一種咁嚴重嘅哀傷，其實我哋可以點樣幫佢哋？有冇啲建議俾我哋咧？嗱，其實咧，首先陪伴係好有效、好強大嘅一個即係好有用。
咁陪伴嘅過程裏邊咧，我哋都嘗試真係要諗下啊，我哋對於佢經歷嘅嘢咧，我哋要表達同理心啦。我哋少啲去批判啦，真係唔使話否定佢嘅感受啦。可能我哋知道啊，我哋都明白你呢個經歷係好大，所以你可以用足夠嘅時間去復原。即係你例如咁樣，你俾佢覺得我原來我呢個感受都係被認同，係咪可以嘅喎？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方法去幫緊支援緊我哋身邊嘅人咯。即係我哋都會睇到災民啦，即係片段啦，佢哋都會好傷心啦。咁除咗頭先你所講嗰啲方法，我哋仲有冇啲其他方法可以即係喺旁邊可以幫到佢哋嘅咧？嗱，如果嗰啲係你認識嘅話，咁當然頭先就係我哋嘅陪伴啦，我哋嘅無條件嘅支援，或者我哋嗰個即係關心啦。咁如果你話我都唔係好認識佢哋嘅話咧，嗰個多啲可能喺個社區嘅層面啦。咁而家我見到即係唔同嘅社區都有唔同嘅支援啦。我見到宗教上面嘅支援啦，或者一啲即係我哋左鄰右里嗰個支援都好大嘅。咁可能對於即係你嘅左鄰右里俾多啲實質嘅支援啦，譬如照顧上面啦、物資上面啦。如果隔離鄰舍嗰個即係太太佢唔舒服，我可唔可以幫下手去照顧下佢個屋企啊、家頭細務？即係呢啲都係一啲好實質我哋叫做好有用嘅一啲支援咯。但係每個人咧去面對自己，即係要去處理自己情緒啦。可能有啲人佢會選擇我忍咗佢啦，忍咗呢種哀傷啦，時間會丟淡嘅，可以丟淡一劑。但係呢個方法可唔可行咧？其實我哋咧永遠都覺得咧，即係收埋唔係一個好嘅方法。咁所以咧，就算幾內向嘅人咧，我哋都話你揾一個兩個嘅人，你信任嘅，可以同佢傾談啦。咁死人咧，其實咧，即係去到一個位，你自己都會覺得，即係我已經唔能夠再承載到我呢啲情緒，你始終都會有一天咧係會爆發。所以咧，我哋都會鼓勵就係唔使好多啊，一個兩個嘅抒發對象都係好嘅。今集多謝晒兩位嘉賓啦，令到我哋可以更加了解到啦，響災難之後咧，我哋點樣可以關注到自己嘅身體同埋心理上方面嘅問題嘅。